好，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咧會講一講咧喺學年試咧我哋嘅卷一甲部指定文言部分咧，我哋咧都常常會遇到一啲咧4分題、3分題嘅，我哋咧會係用入品嘅方式咧去評估咧同學嘅表現啦。咁咧今日咧會講一講咧一個話題，就係乜嘢叫做展述飽滿嘅一個嘅答題啊。嗱，我哋咧有一個題目嘅舉語啦，呢一度咧就係嚟自《荀子·勸學篇》第3段裡面提及過咧關於蚯蚓啦同埋蟹咧嘅一套比喻嘅。咁呢條題目好簡潔嘅，咁就話作者以蚓同埋蟹咧説明咩道理。咁所以其實咧喺呢條題目裏面咧，只係得2個重心嘅啫。第一就係能唔能夠喺你嘅答題裏面見到好清晰展述呢個道理咧。另外就係你注意援引翻呢個文本依據嘅範圍啦，就係關於蚯蚓同埋蟹嘅嗰個描述，你係咪能夠記得好清楚啦？嗱，呢個入品表咧，同學應該唔係好陌生嘅。咁每一個嘅長題目咧，其實我哋都會見得到嘅。咁有陣時咧，有啲品題咧，你會發現，咦，我都寫晒㗎咯喎，點解我都淨係咧4分裡面得2分嘅咧？究竟我爭啲乜嘢咧？咁樣，咁呢度咧其實都有一個好清晰咧嘅一個嘅即係表達，話俾你聽。如果去到上品咧，唔單止咧係喺一啲文本依據上面咧係非常準確，同埋咧即係喺展述一啲道理上面咧，能夠好清晰、好深刻之外咧，你嘅展述咧亦都係好飽滿啦、清晰咧，先至可以去到咧係上品嘅位置嘅。咁所以咧就住翻呢條題目去講啦，作答嘅步驟咧就係好即係都係一貫嘅嗰個作答步驟啦，就係先咧就住咧蚯蚓同埋蟹嘅特點咧，你能夠好清晰講到出嚟。第二咧就係你係能夠咧好清晰咁樣講明咧呢一套比喻咧，究竟係講緊學習態度上面邊一種嘅態度係即係作者係想嘉許嘅咧，想高舉嘅咧。最後咧其實就係用自己文句咧去加以展述咧呢個比喻同嗰個道理之間嘅關係啊。咁呢一點咧亦都係最困難嘅嗰點嚟㗎。咁我哋不妨喺呢一度咧去睇一睇一啲事例。嗱，呢一條題目咧咁樣問法咧，如果呢位考生咧咁樣答你會覺得好可惜㗎。佢咧點解答咁多咧都係得1分咧？你可以睇一睇咧個情況係點樣。嗱，你見到咧同學咧其實都有提及到蚯蚓同埋蟹咧，佢哋當中咧講嘅道理係乜嘢特別咧係提及到咧蚯蚓係好專心所以到最後咧佢係有東西吃嘅。而螃蟹咧係因為唔專心咧，所以咧就唯有咧去住別人嘅洞穴啦。佢係有少少咧去提及到呢一啲螃蟹同埋蚯蚓嘅特點嘅，同埋佢哋嘅下場。咁但係咧，卻係咧喺呢個嘅蚯蚓同蟹嘅特點上面嘅展述咧，都係比較浮泛一啲。咁呢個咧喺入品上面咧，喺第一個欄目裏面咧已經係有啲缺失嘅啦。到後邊啦，佢話呢個咧就説明咗咧學習咧係要專心。你見到一個關鍵詞出現啦專心。就唔可以好似螃蟹咁樣咁浮躁啦。你見到咧其實都有一啲關鍵詞出現嘅喎，就係提及到咧即係原來説明嘅道理就係學習原來同學習相關，學習咧係需要專心嘅。咁但係咧，其實成個嘅答題裡面咧係冇提及過任何咧關於天資同埋專注之間嘅關係，甚至係講咧如果學不專心嘅時候有啲乜嘢結果咧，亦都係冇清晰咧去交代嘅。咁呢個咧我哋叫做咧係1分嘅事例只係好浮泛去點出到咧嗰個事物嘅特點，然後亦都咧係只係出現咗一啲喺關於説明道理上面只係出現咗一啲關鍵詞啫。咁我哋睇下2分嘅事例啦，咁點樣會比1分好一啲咧？咁樣咁關乎咧第一點啦，蚯蚓咧嗰個同埋蟹咧嘅嗰個特點嘅描述咧係多咗一啲東西嘅。佢同樣咧係講咧蚯蚓冇好嘅條件，但係因為專心，於是有一個結果啦，就係能夠吃土飲水。咁好清晰嘅，螃蟹咧就條件係好嘅，但係佢係因為浮躁咧，連住嘅地方都冇啦。呢一個咧，我哋話喺演繹咧蚯蚓同埋蟹咧嘅特點上面咧，比頭先嗰個咧係詳細一啲，咁但係仍然係屬於概略嘅。咁另外啦，再引申出去説明嘅道理啦，佢就講到一個重點啦，比頭先多咗一點嘅，就係不論咧天資有幾好學習咧都係要專心。嗰個關鍵詞係出咗嚟㗎啦否則咧就好似螃蟹咁啦。咁好似螃蟹咁，即係好似螃蟹點咧咁樣？咁因為咧佢展述緊道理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又去翻咧嗰個嘅語體當中咧，咁去做一個演繹。咁所以其實關於咧天資同埋專注嘅關係咧，
嗰個嘅描述咧，嗰個展述亦都係相當概略啦。咁呢個咧充其量咧都只能夠係比頭先我好一啲啦，咁啊攞2分。去到3分嘅事例多咗啲乜嘢咧？我哋可以仔細去睇一睇啦。嗱，關於蚯蚓同埋蟹嘅特點咧，呢度描述得幾仔細㗎啦。咁咧，譬如佢會講到蚯蚓佢係冇鋒利嘅爪牙，呢個係一個關鍵文言本依據啦，同埋強健嘅筋骨，卻係能夠上吃泥土，下喝黃泉。咁原因咧係因為佢專心。嗱，你見到咧係非常之清晰飽滿嘅展述嚟㗎，關於蚯蚓嘅特點。另外就係螃蟹，螃蟹咧佢有6隻腳2隻鉗啦，卻係要寄居喺蛇鱔嘅洞穴因為咧個原因係心思浮躁。嗱，然後咧就似乎有一啲割裂嘅，咁咧喺呢個位置咧佢就直接咧就講，咁樣就係説明咗學習係應該專心致志，唔應該心浮氣躁。咁呢一度咧係將咧成套嘅比喻咧，將佢直接咧去引申出嚟呢個説明嘅道理。但係中間咧，佢係欠缺咗一啲嘅串聯嘅。咁不過我哋睇埋落去，其實咧佢除咗講專心致志，不應心浮氣躁，亦都提及到另外一個重點啦，就係呢套比喻裡面咧係有講過蚯蚓同埋螃蟹咧，佢哋先天上面嘅一啲嘅條件上面嘅差異，所以引申出嚟嘅説明嘅道理咧，亦都有提及呢一點，就係即使天資不及人，只要專心就能夠成功，心思散亂就有幾好嘅條件都難有成就啦。同學，你有冇發現其實呢一個咁嘅表達咧已經做得非常非常好、非常完備㗎啦？因為咧其實關乎咧即係嗰個蚯蚓同埋蟹嘅特點啦，都係講得好詳細啦。咁另外就係關乎咧即係説明翻嗰個學習點解需要專心，唔好心浮氣躁。亦都有展述到天資同埋呢個專心之間嘅嗰個關係，到最終咧，亦都談及到咧，如果一個人專心學習嘅時候咧，嗰個結果咧即係同唔專心咧係可以好大嘅差異。咁其實佢已經係展述得好平穩㗎啦，我哋叫做。咁但係我哋都係講翻一句啦，到底呢一套嘅比喻人同蟹同個道理之間嘅嗰個嘅關係展述，佢咧都仲係咧係好似有一種嘅割裂喺其中嘅。咁我哋睇下4分嘅事例。4分嘅事例咧，紫色部分咧我就唔再多講啦。紫色嘅部分都係講緊咧蚯蚓同埋蟹嘅特點咧，都係要好清晰咁樣講到出嚟。但係我哋稍為咧睇一睇紅色嘅部分啦。紅色嘅部分我哋叫做咧喺展述上面咧係好飽滿清晰嘅。作者喺呢一度係以蚓同蟹去比喻學習嘅2種態度。前者係一種天資欠佳但係專心一致，即係蚯蚓啦，最後學有所成；後者天資卓越，心思浮躁，結果學無效能。你見到咧係好清晰，係就住紫色嘅嗰個部分關於蚯蚓同蟹嘅特點，好準確咁描述，然後就直接引翻到底呢一套比喻佢嘅本體係啲乜嘢。咁所以咧喺紅字嘅部分咧，你發現咧已經係一邊展示一邊去講明咧嗰個嘅道理。咁當然啦，去講説明學習嘅道理上面咧，喺綠色字嘅部分咧，亦都係非常飽滿啦。呢一度咧，其實蚯蚓同蟹喺天資、態度、結果方面咧，進行緊一個嘅對比嘅。呢一度咧就出現咗咧頭先咧係冇任何一個考生咧能夠出現嘅一個關鍵詞，就係透過蚓同蟹嘅對比，去突出咗咧專心喺學習呢個層面上面咧嘅嗰個重要性，而帶出咧呢一點啦，專注其實係比天資更為重要。呢一點咧係要好清晰去攞到出嚟嘅。咁最終咧就係嗰個道理本身，我哋話其實講完天資唔及專注咁重要，咁即係要點樣啊？咁即係其實係要提醒翻所有咧天資聰穎嘅人咧，佢唔好心浮氣躁提醒一啲咧，其實佢天資唔及其他人嘅人，亦都唔需要咧係太過擔心因為咧只要專注學習咧，最終都係會有所成。相反咧，唔專注學習，最後都係會落得一事無成。咁你見到咧，其實係關乎咧嗰個本體與喻體之間嘅關係，能唔能夠透過你自己嘅文字咧，好好地去展述同埋演繹啦。咁同學講咗咁耐咧，其實咧大家都要去明白一件事咧，就係喺指定文言又好，喺粵部嘅
白話文或者即係文言文閱讀理解嗰部分都好啦，一牽涉咧4分題、3分題一啲展述類嘅題目咧，其實唔係你背咗一啲嘅文本嘅依據嘅內容。然後咧去背咗個道理係啲乜嘢，然後砌埋咧，你就可以攞到呢一個即係上品，即係4分嘅分數。而係透過咧你點樣去串聯一啲嘅手法同埋嗰個嘅論點或者個內容，然後咧先至可以攞到比較高嘅等第啦。咁希望咧藉住今日咧呢一個嘅唔同嘅等第嘅事例咧，可以俾大家睇到咧呢一啲長題目我哋點樣可以攞得高分一啲啦。咁祝大家考試順利。